Hello， 大家好。今年學校咧真係舉辦咗好多活動啊！唔知同學仔中意咩活動呢？咁我哋不如去訪問下啲同學仔啊！我哋會用投票嘅方式訪問下同學仔，然後選出同學仔心目中最中意嘅校園活動啦。Let's go！ 而家等我嚟俾佢哋投票先。哇，好似有好多同學好勇於考試添，想攞個好成績。40周年暫時係最多人投票噶。考試最多人投票啊！哇，考試仲多啊！點解你咁中意考試呢？因為有得走化學。我要揀個考試先啦，咁考試可以早啲放學，考完試之後仲可以問媽咪攞獎勵。我考試邊個揀㗎？點解你會中意旅行嘅？因為我想出去玩，同同學出去玩咯。Why do you like Fortius University? I thought that was a lot of fun where everyone got together and we had a lot of performances, so that was a highlight for me. It was like one big family getting together, so that was the best one for me. That's why I voted for it. Why did you vote for Lego Day? Because we could play Lego and create different stuffs like houses and neighborhoods or even gardens. What did you vote for? I vote for Lego Day because I like playing Lego. What did you vote for? I voted for Lego Day because I like building houses with my friends. 你最中意我最中意咧旅行，我是出算王。我最中意係考試。校運會咧，我中意校運會。點解你會中意校運會嘅？因為校運會咧就係好多同學咧都可以參加啦，同埋咧可以睇到同學咧係喺運動方面嘅才能，仲有就係咧有啲家長嚟參與嘛，好似一家人咁樣一齊去參與一個學校嘅盛事啦。因為我中意呢個活動。好，因為咧 Halloween 活動咧，我哋全部老師啦、同學仔啦都着得好靚翻嚟喎。咁咧，我哋又有學到英文啦，又可以玩遊戲啦。咁咧，同學仔同埋老師咧，全部人都好開心。咁中意交流團，因為我覺得咧交流團咧可以離開學校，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度睇好多嘢啦，好多嘢又可以認識下唔同國家嘅一啲同學仔。呢個啊，老師，點解你中意全方位學習周嘅？我覺得全方位學習周可以俾同學喺課餘嘅時間再輕鬆一下啦，而且咧呢個輕鬆咧係可以同佢平時嘅學習掛鈎到嘅喎，非常之好。好，講40週年啦。講Sir，點解你中意40週年嘅？因為咧，我見到40週年好多同學仔喺嗰個校慶嗰個表演嗰度咧，喺個台上面表演唔同嘅項目啊，咁見到啲同學仔咧喺個台上面好似發光發亮咁樣咧，所以覺得好精彩咯。呢個中華文化日。因為中華文化日裏面咧有得睇粵劇啊，平時咧都好少睇到噶，咁所以我覺得咧我就好中意咯。中華文化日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攤位遊戲俾同學玩啦，有蹴鞠啊，有寫揮春啊，呢啲咧都係一啲好有趣嘅活動啦，咁所以老師咧就會揀中華文化日啦。點解你會中意坐獅舞台嘅？因為我見到同學咧又唱歌啦，又跳舞啦，做好多我意想不到嘅活動啊！睇到我咧眼都唔停啊！咁所以咧喺坐獅舞台裏邊咧，我見到所有同學嘅才能，我最中意坐獅舞台。What did you vote for, Mr. Ben? So I voted for the Christmas party because Christmas is always my favorite holiday of the year, and I always think everything to do with Christmas is super fun. 點解你會中意 Christmas party 嘅？因為有好多嘢食嗰啲咯。學學，你啱啱投咗邊個啊？交流團。點解你會投交流團嘅？因為交流團可以帶我認識咁多其他地方嘅文化同埋美食。呢個投生日會係咪？係啊。點解你會投生日會嘅？因為生日會嗰個生日嘅同學會有禮物咯。點解你會投我是速算王嘅？因為
哋可以計後歲先，可以睇下邊個最叻數學。同學，啱啱你投咗咩活動啊？我40週年，點解你會投40週年嘅？因為有好多表演玩。40週年，點解啊？因為嗰度可以睇好多表演。唔該晒。呢個咩嚟㗎？火獅舞台。咩吹到？坐獅舞台。火獅舞台點解嘅？因為我中意跳舞。攞張你哋嘅貼紙黐上去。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一貼吧。一定係40。點解嘅？因為40週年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你咁都有事嘅？因為我可以睇我嘅分數。考試。唔該晒。點解你會揀40週年嘅？因為我都有負責下去演出40週年咯。因為我哋有份表演。咁鬼多人。貼一張。我嚟咗。哦，點解你會貼旅行嘅同我？因為我想去旅行玩。你投邊個啊？40週年，點解嘅？因為好多活動。我投生日會。點解你想投生日會嘅？因為可以有禮物。生日會。點解你會想投生日會嘅？因為唔使上堂。交流團。點解你會覺得交流團好？因為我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中華文化日。點解你想投中華文化日嘅？因為有嘢買。因為有禮物收咯。啲舞台。點解嘅？我想跳 K-pop。點解你想投我是速傳王嘅？因為我答嘢好快咯，數學嗰啲嘢。因為生日會可以大家分享零食，同埋可以盡情咁樣玩。40週年。點解嘅？因為我其實係其中一個演員。小測嘅。因為我覺得快瞓卷翻屋企溫習。運動同埋好中意攞獎。邊個啊？生日會。點解嘅？因為生日會有好多嘢食可以食。唱 K。點解嘅？因為我中意唱歌。我揀咗40週年。點解嘅？因為嗰個活動好好睇。我投咗係40週年，點解你會投40週年啊？因為都好多表演都幾好睇。哦，原來係咁。 40週年。點解你會投40週年嘅？因為好精彩嗰啲表演。我投咗40週年。點解你會投40週年啊？因為40週年個舞台有大，跟住同學嘅演出都好精彩。經過老師同同學嘅投票，我哋學校10大最受歡迎嘅活動終於有結果啦！耶！咁等我哋嚟數下究竟有幾多票先。第10名係學業大挑戰，同埋坐獅舞台都有10票。跟住落嚟第9名就係考試啦，總共有13票。第8名係 Halloween， 總共有14票。第7名就係中華文化日啦，總共有13票。第6名係校運會，總共有23票。跟住落嚟就係第5名啦，就係小息同埋午休，總共有25票。第4名係生日會，總共有39票。
第2名係學校旅行，總共有60票。跟住落嚟就係第1名啦，總共有163票，呢個就係40週年。精彩40